係大家好，又係我 YYC 唐小姐啊！今日咧我有個嘉賓上嚟，我哋一齊玩物流嚟。係。你做咩今日嚟揾我？好嗱，首先我介紹下先，我係香港辣人 Alex。咁其實我本身咧就上嚟寄貨去英國俾啲客戶嘅，咁我就賣辣嘢嘅。咁但係頭先行過路過，同 YYC 唐小姐傾開偈咧，佢就話：喂，我都好多唔同國家嘅客戶嘅喎。咁我哋係在商言商，咁梗係傾下偈啦。咁所以就呢前面我啲產品，咁我想問你啦，如果寄去英國啊、澳洲、加拿大嗰啲，其實要幾多日到啊？同埋嗰啲細節要點樣㗎？全部其實總括嚟講就7至到14日，係啦。咁啊包裝你就交俾我啦，係咪？咁啊其他你所有產品我已經 search 咗啦，全部都可以幫你安排，可以做埋包稅，可以送埋個客。因為之前咧我寄咧睇翻佢嘅，我未認識到你之前咧，我就係用嗰啲即係香港郵局嗰啲啊。咁第一就係好耐，耐得緊要，同埋我次次去都唔記得帶膠紙，唔記得帶箱，每次都6蚊膠紙13個幾一個箱，好憤怒。跟住嗰張單寄到去咧，即係真係好貴嗰啲，所以我就認識到你啦。咁我知道都唔平㗎，寄嘢都，不過有你呢度就信心大啲咯。多謝你，多謝你。咁但係咪可以喺你啲客戶嗰度介紹我啲產品係咩嚟㗎嘛？當然係啦，我其實就係想將你嘅辣品我哋一齊推去世界各地，咁我哋去研究下點樣可以做得更加好。好，咁我希望將呢個香港辣就由YYC 唐小姐咧幫手傳出去啦，呢個就好嘛。好啦，我簡單講下啫，嗱唔用大家太多時間。咁我自己呢個咧個10年品牌叫 X1493嘅辣椒品牌，咁香港嘅 Uni 啊、Super 啊都HATO 網上邊都得賣，咁同埋香港啲米芝蓮餐廳都用緊。咁我最主要咧有分2個系列嘅，第一就呢度啦。好啦，麻煩鏡頭 pan 啊！呢個就係一個享受辣嘅系列，就係一個辣椒粉嚟嘅。咁呢個辣椒粉咧就混合咗5個國家，墨西哥、台灣、四川、雲南、非洲咁樣定期，我就用唔同嘅國家嘅辣椒去 mix 咗嘅。咁其他咧就有海鮮味、蒜香味、洋葱味，咁啲適合唔同嘅，譬如 BBQ 啊、放湯啊咁樣食法嘅。咁另外啦，呢個係享辣系列啦，話明我哋享受辣。咁就有個激辣系列嘅。呢啲咧就去到100萬度，因為我嘅辣椒入邊咧最高嗰啲去到200幾萬度都有嘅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個100萬度辣油，我大膽講句，香港應該都係數一數二嘅辣嚟㗎啦。如果你有辣過我，你話俾我聽。咁呢個咧厲害啦，呢個叫斷紋毒蠍，係2款辣椒，斷紋椒同埋毒蠍椒混合咗嘅辣椒碎。咁呢個咩作用咧？就係除咗食之外咧，你邊啲朋友你都憎佢咧，你可以請佢食嘅。即係成日都講自己唔食就請朋友食啊嘛。咁啊可以幾日出唔到聲嗰啲就。咁所以呢個係激辣系列，呢個有後邊有 warning 嘅，大家小心食用啊。呢個辣椒油以滴計算嘅 ，OK。咁辣椒粉就可以奔放啲啦 ，OK。咁同埋有埋咧。啲樽仔 and 呢個 QQ 辣椒套送埋俾大家嘅，咁所以到時有個箱咧，有個箱係點樣？你個箱係啦，咁我仲有啲小禮物，咁跟住仲有一支咧，唔使辣嘅朋友都唔使驚，呢個係減辣配方呢支就呢個膠樽呢個，咁啊相對冇咁辣嘅，咁其實適合咩咧？BBQ 啊、放湯啊、氣炸鍋啲雞翼啊、burger 啊，基本上95%嘅食物都可以配到啦，基本上。即係呢個冇咁辣，呢個冇咁辣，呢個係呢個辣嘅大約1/5度咯。咁根據香港商品說明條例下，辣嘢完全唔辣又唔得㗎嘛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希望，因為我點解我啲客戶點解會上嚟咧，就係好多食物都配到嘅，即係粥粉麵飯啊、pasta 意粉啊都可以嘅。咁但係就睇下點樣去入箱呢個就要靠你啦。嗱，呢個就係我自己呢個訂嘅，咁你都係會點樣做法咧？我哋啱咧，我哋都研究過，有啲客戶好難揀邊樣㗎嘛，我哋就研究可以一套咁樣試下，好唔好？個新年 package 係咪？係啦，冇錯。同埋咧，我都講少少啦。好多人點解訂我呢隻辣椒產品咧？好多時候自己唔食辣，但係身邊人食辣，我哋送禮俾人哋，即係呢啲係一啲心意嚟。即係我自己食辣嘅人咧，如果收到人送啲禮物俾我咧，係辣椒咧，其實好開心。所以呢個係另一檔送禮，同埋 BBQ 嗰啲就冇得輸啊！俾你聽，呢個就真係，哇！喺說時有時快，果然專業。你叫我塞咧，呢個就係產物八陣圖咁樣，好似玩俄羅斯方塊。啱啱好 fit 到冚。嗱，咁我哋仲會咧有埋張解說卡，有晒香港啲價錢啊，各方面嘅嘢啦。咁依家我哋係咪做個，因為你嘅優質客戶係咪做一個優惠啊？我哋玩個 crossover 啦，呢一套香港咁多個執得晒，啱啱好啦。買幾錢香港？香港呢一度如果要賣應該500幾600蚊咯。得唔得啊？我啱啱幫你計過唔係喎。唔係咩？差唔多，有啲半賣半送啦，自己。大佬唐小姐喎，大佬唐小姐喎，大佬今日笑喎，係咪大佬啊？咁梗係要着數下先啦。嗱，不如咁啊，咁我哋就以翻香港價錢啦，我哋送去我哋外國我哋手上嘅客戶，好冇？只要 like share 我哋或者聯絡我哋，咁我哋點啊？數多個包埋個郵費咯，橫掂都係啦。包埋個運費啦，包埋運費。包運費。一次好啦，大佬，冇訂多。咁即係而家就係588蚊。588，再包埋郵。再包埋一套。哇！啲血出有冇交貨啊？出血啊 ！OK，就咁決定㗎啦喎。好，咁如果要落單嘅，就喺我哋段片嘅 WhatsApp 度再聯絡。好，辣出全世界啦！香港辣啦，辣出全世界就靠啊 YYC 唐小姐啦。OK，thank you，拜拜。